Jaden 學識講唔該同多謝。今日 Jaden 同爸爸一齊去超級市場，佢哋行入水果區，好多色彩繽紛嘅生果。Jaden 見到佢最鍾意食嘅香蕉，仲伸手想攞，但係攞唔到。爸爸笑住話：咁 Jaden 應該講咩啊？ Jaden 諗一諗，然後講唔該。爸爸將香蕉俾佢， Jaden 攞住香蕉，笑住話唔該。佢哋繼續推住購物車行，佢哋去到雪糕櫃。